大家好，我係3B21唐耀飛。今日我要同爹哋媽咪一齊去購物。東西多嘅話，我哋會用購物車；東西少的話，我哋會用環保袋。因為今日嘢少啲，所以我哋就唔會用購物車。行啦。我哋會揀呢家，因為呢一家佢唔單止優惠多啲，而且佢選擇仲多啲。我哋有3種藍莓揀，不過呢個藍莓呢，佢係就嚟到期嘅，佢雖然平啲，所以我哋就唔會揀佢。我哋有2種揀，一個係16蚊，一個係18蚊。不過16蚊呢個呢，你買3盒佢會有折扣，所以我會買呢個，因為佢折扣多啲。第二個我哋買鮮牛奶，呢個叫鮮牛奶，一個叫高鈣低脂。雖然呢個佢嘅佢嘅鈣高啲，不過呢個佢嘅糖少啲，同埋佢嘅蛋白質高啲，所以我作為一個小朋友，我會揀呢個。第3樣我哋揀豆腐花，我嘅首選擇係低糖。呢個佢嘅能量低啲，呢個佢嘅能量高啲，佢嘅糖分係11.4克，佢嘅糖分係22.5克，呢個低糖啲，所以我會揀呢個。呢啲冷凍食品咧係好容易過期嘅，所以我哋要檢查下佢嘅保質期再買。呢個佢嘅保質期係11月25號，仲有2個星期，所以係夠時間嘅。唔該。揀番茄醬，我哋主要係揀低糖嘅。呢個佢嘅糖係4.4克，呢個佢嘅糖係22.6克，所以我哋會揀低糖嗰個，因為佢哋嘅鈉都差唔多。同埋佢呢度都已經有寫咗 no sugar added， 即係唔愛添加糖。我哋嚟俾錢啦！我哋俾錢嘅時候要注意佢嘅價錢啱唔啱，同埋有冇都多咗都少咗，原本嘅折扣有冇少咗。我哋付完款之後要對下單啱唔啱？啱晒啦！我哋為咗環保，我哋會用環保袋。記得保留收據啊！